好，娛樂題。好，請講出一出黃秋生奪得香港電影金像獎最佳男主角嘅電影。唔係最近嘅喎。我呢條我都唔係好識啊，其實。我識問咯，或者 Carol 識問。有冇啲 tips 啊？俾啲 tips 啦。去茶樓都有機會食到嘅，你食到個外邊，就食唔到個餡嘅。食到個外邊，食唔到個餡啊！邊 IQ 題喎？叉燒包係啦，咩叉燒包咧？人肉啊！人肉叉燒包，哎呀！好，再接再厲啊！常識題啊！水溝油會點樣呢？水溝埋油喎，咪邊個會喺上邊，邊個會喺下邊呢？油喺上面，真係？水真係？油喺上面咯。真係？咁啊答佢啦！好，時事題啊，又輪到香港最後一任港督係邊個？彭定康。哇，好嘢果然係大喎！學生嚟嘅。我哋可能 set 問題嗰時低估咗佢。好，又翻嚟娛樂題啦。話呢條我覺得真係有啲難度啊嚇！請講出 Hotcha 3個成員嘅名。你使唔使 tips 啊？要啊！要啊！有3個人㗎。我知。第一個係 V 咩啊 R 字頭。 ？R V 我諗呢個真係難喎。我驚佢答 hot 叉係包括有保利鐵觀音。唔係啊，答咗個陳樂瑤、103同埋。係咪有係有李允㗎？嗰個係 cookie，唔係嗰個係 cream， 係啊，個 cream。哎呀，好啦，呢個開估啦 ，hot 叉就係有 Regine Crystal 同埋 Winky 嘅。好，常識題啦，又翻去常識題。駱駝啦，大家都知啦，有2個峰㗎啦。係。咁嗰2個峰，個雙峰係攞嚟做咩嘅咧？儲水。哇，好嘢喎！好，又翻去時事題。嗱，喺興建呢個高鐵嘅時候咧，啲人走去立法會度示威啦。示威嘅原因咧，好大部分咧都係因為要拆咗一條村先起到。嗰條係咩村咧？愛園村。哇，真係識喎，係喎。好，呢條娛樂題我覺得係易㗎嚇。碧咸啊，係碧咸知邊個碧咸啦？知。嘅老婆曾經係邊一隊組合嘅成員咧？唔係佢嘅年代啦，呢個應該係。係咯，佢老婆你知唔知係邊個啊？我哋香港都有㗎，維多利亞，不過係個港嚟啫嘛。唔明啊，死啦！公園都得啊？係啊，佢老婆係維多利亞，係啦 Victoria。即係佢太太啦。咁佢之前咧就喺美國英國有個組合，係啦 S 字頭嘅，係啦。Spice Girl。哎呀！哎呀！出事啦！好，常識題，讀浸會大學啊要幾耐嘅咧？你讀浸會大學？係啊，讀浸會要幾耐嘅咧？正常，而家係3年定4年未啊？今年 last 唔翻翻。你準備讀幾多年啊？我而家 year 2咯，準備讀。咁但係我應該而家係讀4年咯。你要4年㗎？唔係㗎，我話即係而家浸會大學應該要讀4年。你要讀4年？我唔使㗎。我讀2秒嘅最多。我都係。我最多都要讀2秒。我1秒可以搞掂。浸會大學。哇！呢題唔成立㗎。俾佢啦。好，時事題。哇！呢條我都唔識㗎，真係唔識。浸會大學啊，而家嘅校長係邊個？啱啱你申報幾耐嘅？係啦，俾個 tips 你姓陳嘅，係啊。又奕迅又 Eason，而家可能佢代言咗，但係浸會大學，大家會知道。死啦死啦！俾埋最後尾個字你啦，知字陳咩知咧？慘啦！呢個真係要惡補啊嗱！係啊，就喺呢度，就而家學識咗佢先啦，呢啲 cut 咗唔好出街好冇？浸大嘅現任校長叫做陳新之。陳新之，hello。陳新之校長啊！校長你好。校長你好 ，OK。好，最後一條娛樂題啦嚇，楊千嬅同埋丁子高啊，喺邊度？哇，估到嘅，好嘢喎！直頭唔聽晒問題都識作答。喺邊度？好，常識題，牛有幾多個胃嘅咧？有4個。好啱。好啦，呢條又係最後一條時事題啦喎。曾蔭權
之後嗰屆特首係邊個？曾蔭權之後嗰屆特首係邊個？好好嘢喎！真係陰佢唔到喎。經過你嘅浸會大學，仲俾你陰到。好啊，最後一條啦，常識題嚟嘅。香港最高嘅建築物叫咩名？嗰個 IFC 中環嘅 IFC 係咪最高嘅建築物叫咩名？山頂唔係建築物本身。I 咩 C 咧 IF 求其撞啲咯，我都唔知啊呢個。原本就係 IFC 嘅，但係已經變咗 ICC 㗎啦，即係喺西九嗰邊。哦，啱啱起好，啱啱起好嘅，咁所以咧都勉強唔怪你嘅，送翻半秒俾你啦。多謝。冇啦，俾1秒啦，人哋咁辛苦係咯上到嚟，係啊，1秒啦。1秒啊！要1秒啊！梗係要啦。好啦，就個1秒啦。多謝。好啦，喂，頭先都講咗幾多問題啦。喂，發覺你對時事都真係有啲認識喎。你係咪覺得即係除咗即係做自己要做嘅娛樂圈行政事之外咧，其實都要留意下啲新聞嘅，你有冇嘅？都要，因為其實我放咗工之後，其實我都係個學生嚟嘅，咁都因為啲課題都有關於呢啲啦，同埋自己都係個80後，咁時事嘅嘢係留意多啲嘅。其實你嗱，我咁問啦，你經常翻學工，有冇因為工作而走個堂？如果我話絕對冇，你都唔信我。我出人坦白。係啊，但係一定唔會多過2堂咯。但係你翻到學校嘅時候，啲同學點睇你㗎啦？即係話晒平時都係喺 Face 啊，喺雜誌度睇到你係咯。其實佢哋唔知。冇人知㗎喎。唔係應該咁講，因為咧因為我翻學咧個樣係唔化，即係好少化妝啦，又戴嘅，即係好平凡咁樣。即係你真係要可能要特登揾我，你先至會揾到我啦。咁跟住翻學我記得開學嘅時候，啲同學都唔知我係邊個，然後坐咗我隔離，然後就傾偈。因為我喺學校都用真名嘅，咁所以佢哋更加唔會留意到咯。同埋嗰陣時都專心翻學，咁係考完試之後先至開始正式咁樣去投入去做而家嘅工作，咁所以就唔知道啲同學點諗。但係嚟緊9月開學嘅時候咧，有冇一個心理壓力？係啊。有㗎，其實不過我覺得都 OK 嘅，因為記得上年上完美麗廚房之後，咁跟住都驚嘅。第2日翻學嘅時候，但係翻學校嘅時候又 OK 喎。咁可能大家都有翻咁上下年紀，覺得好老咁樣，因為大家都已經即係associate，其實都係一個都比較即係已經係高過方塊咁樣啦。咁所以佢哋都知情咯，通情達理咯。你讀開嗰啲學校咧係男校多定女校多？我讀男女校。男女校係啊。咁你同男仔 friend 啲定係女仔 friend 啲咧？通常男女都有，但係我係多男性朋友嘅。係咪有特別原因？你多男性？冇啊，因為點講咧？因為其實我嘅性格幾男仔頭，跟住咁就粗咯。喂，但係有冇一啲俾女同學鄙視嘅感覺咧？即係嗱，即係坦白講，你有樣即係有身形嘅時候，有啲女仔就可能即係佢靠樣啫嘛。佢哋會唔會有啲呷醋嘅咧？其實學校反而冇，但係做嘢就試過。即係我記得我細個咧第一份 part time 做麥當勞嘛。因麥當勞其實一半係勞動，一半都係要講嘢咁。跟住之後我去見工嘅時候，個經理係覺得我係睇都唔打得嗰啲嚟嘅。即係咧要即係都要搬貨，即係 at least 都要搬箱薯條出嚟啦咁樣。佢覺得我係唔得嘅。咁即係弱質纖纖喎。係啦，覺得佢弱質纖纖咁樣啦，就做嘢就反而係有呢啲咁嘅麻煩，即係你要俾人哋努力多啲。你花多啲時間去說服嗰啲人嚟做到。啲人哋先至會同你對你改觀。